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Winnie 啊。今日介紹係佛山嘅美豪酒店，今次住係722號房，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先。好，開放式衣櫃，呢盞燈係假嘅，冇連線嘅。上邊所有燈都係冇連線嘅，呢間酒店好奇怪。好啦，有夾萬啦。有一次性嘅拖鞋啦。OK， 洗手間。呢個唔係，呢個係沖涼嘅，淋浴嘅，有洗頭水同沖涼液。洗手間呢個燈都係假裝飾嘅，入邊開唔到嘅。洗手盆。應有嘅嘢都有。好，一張好長嘅台，有鏡俾你喺度化妝啩，應該就有張凳啦，有張梳化啦。今次又係大床房。好。對面冇乜特別嘢，有間叫誕生地，唔知係咩嚟嘅。間房就係咁多，呢間房嘅價錢就係港幣298蚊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自己直接訂，經攜程。咁如果喜歡 Winnie 嘅介紹，俾個 like Winnie 啊，跟住再訂閱。再 share 俾你啲朋友，分享俾朋友，希望多啲朋友喜歡，多啲朋友訂閱 Winnie 就拍多啲片俾大家睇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thank you，拜拜。